Hello，我哋又嚟到機場啦，你睇下，我哋今次去邊啊？你估下我哋去邊度？咁我哋一間就開估啦。拜。哇！我哋搖身一變9個鐘機，我哋嚟到呢度邊度嚟㗎？Melbourne 啊！我哋啱啱過咗關，而家就去攞行李啦。你講咩啊？如果你估咗就係啱。我哋而家喺邊度？我哋而家嚟到酒店。我哋呢度係近住 Southern Cross 車站嘅 Dorsett Melbourne。咁我哋今次嚟咧，呢個係一個 Discovery Twin 嘅房型。咁啊有2張大床啦，呢度因為而家呢一個已經越嚟越大，已經唔可以3個人瞓一張床，所以我哋要2張床。咁呢度都2張 standard 嘅雙人床啦。咁睇下我哋出邊個景係咩嚟㗎？出面係景。出邊純粹係一個樓景，咁啊對面啲大廈。下面有游水可以游。咁喺7樓有首先見到有個泳池啦。咁呢度睇埋床頭嗰個仔啦。有啊。左手邊入嚟咧就係廁所啦。有浴缸、企缸。澳洲嘅第一餐拉麵。我哋嚟到澳洲嘅第一餐係食咩啊？係食燒肉。錯啦，我哋係食拉麵。我哋今晚先食燒肉，跟住講錯嘢唔係。你而家飲，你飲下呢個好唔好飲？做㗎？做乜嘢？好飲喎！呢個係一個都冇見過。初牙嘅柚子梳打，我覺得 OK 喎。但係呢個人中意有氣，咁我哋咧而家其實係2點4。跟住呢一間鋪頭3點鐘就落場，所以我哋要快食啦，知唔知道？跟住我哋食完就可能去商場 Outlet 嗰啲行下啦。咁啊，今晚就食埋個燒肉，咁就1日啦。咁就去埋超級市場就完啦。今日好眼瞓啊！我哋今晚早啲。究竟澳洲有冇7？澳洲有7。我哋一間去嗰個商場應該有7。而家去呢個 Spencer Outlet Centre。你凍唔凍㗎？做咩你着短褲㗎？我係勁人啊嘛！你咧？你打人啊嘛！你睇你已經羽絨做啊！中！大佬。大佬！呢間7好大間喎。我哋而家食晚餐就係食韓燒，係咪啊？呢個壞咗先㗎。好唔好食啊？我哋而家準備燒肉嘅，間睇下啲肉好唔好咯。
咩啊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識嗰個啦。布啲狗。我幫你入咗 course，跟住你扭啊 OK？你過嚟啊！入咗啦。嚟啦！佢其實咩顏色就係咩嚟㗎啦？你黃色就係布啲狗。誒，紅色啊，可能係咩路？ Kitty 啊，應該係咩路字或者 Hello。好啦，我幫你開。哦，準備 one two three。 Kitty， Hello Kitty 啊！哦，好靚喎 Hello Kitty。深深添喎 Kitty 嗰個係。Hello Kitty 幾靚？係啊，記得。好啦咁。青口不得了，我哋叫呢個係 steam chili coconut cream，啲青口勁 fresh， 跟住我覺得辣辣地喺呢個咁寒冷嘅天氣下，唔係好辣嘅，有少少辣咯，喺呢個咁寒冷嘅天氣下非常之正。我要食嘢，跟住佢會仲有呢塊包，跟住點埋呢個糖。Okay, thank you. Thank you. All done? Yes. Thank you. 你而家買咗呢個冬甩，你而家試下食啊！出邊係糖嚟嘅啫，你而家試下。你應該未食到入邊。好味好甜。你食到個 jam 啦？點啊個 jam？個 jam 真係好甜㗎。係咩味嚟㗎個 jam？士多啤梨。真係士多啤梨。個 jam 係咪熱㗎？加埋好唔好食啊？你叫咗咩？有 coco 嘅。哇！咁難啜嘅，太好有冇去過？今日喺呢度風味成日都見到細路啦，呢度。好大陣香蕉味喎。呢個都幾好食喎呢個。香蕉燕麥。係啊。呢個好飲。coco 飲得幾好。A few moments later. Good night.